我哋而家有間廚房，咁我哋廚房尺寸例如1.3乘1550，咁我哋門口如果喺呢邊入，咁我哋要決定嗰個擺位先。我而家當我哋係而家嗰條片呢係打橫咁擺嘅，咁我哋片主要係一個叫鋁片同埋一個叫角。咁鋁片通常有200片同埋300片，角通常佢有8尺同埋10尺。咁我就中意用10尺角同埋200片嘅。咁以我哋呢個單位嚟講，我哋要知道一條片嗰個長度幾多。我哋而家呢度1.3係一個實數，咁我哋要減去5mm擺落去先至會好擺啲，就1295mm。好啦，咁我哋一條片係1295mm，咁我哋要幾多條片呢？咁而家我哋呢度係1550，咁我哋除翻鋁片係200片，咁呢度即係7.75，咁即係等同於8件片。所以我哋呢一個廚房呢，我哋就係落料去同鋪頭裏邊講呢，就係我哋要200片，咁就1295乘8件，然之後個角呢，我哋係攞10尺角，10尺角呢度1.3，我哋其實總數我哋要3支10尺角。10尺角有啲屋苑係入唔到 lift 嘅，咁我哋通常會叫鋪頭幫我哋剪埋，咁我哋就可以一支就一開二10尺即係5尺，一開二即係5尺，5尺我哋呢度1.3一條過都夠嘅，跟住就係2支開，我哋呢度係1550，咁我哋開一個1.6，咁就夠用噶啦。即係我哋呢個天花片落料，就係俾呢一堆資料去鋁片天花，咁佢就識